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你話望舌苔就知身體好唔好？係啊，舌頭上面藏住脾胃嘅小秘密。你睇，你嘅舌苔薄薄一層，白白淨淨，脾胃最健康。哇！呢個舌苔好厚噶。舌苔厚多數係脾胃積咗濕氣，平時食太多凍嘢生冷嘢，脾胃就會積濕，舌苔就變厚啦。呢個舌苔係黃色噶，又點解？舌苔黃係脾胃有少少熱，飲杯陳皮水就緩和啦。我識啦，薄白健康，口白有濕，黃苔有熱。聰明，多觀察舌頭就知脾胃狀況。平時多飲山藥小米粥、陳皮水，保護脾胃，舌苔就會一直健康。望舌苔，知脾胃，中醫智慧。